大家好，今日再同大家講下隨系詠春。我特別係想回應下有一個網友對我同我嘅討論嘅。咁咧有個網友就話咧睇咗我都幾集㗎啦，咁就發覺咧佢個感覺啦嚇，就係似乎好似係講緊一個女子俾一個男子捉住唔肯放，咁就用有啲身體嘅力量咧去拋開佢。咁佢就話咧，但係如果係咁嘅情況咧，喺街頭搏擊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快嘅啲動作。咁究竟係咪真係可以用得到咧？嗱，咁我喺呢度試下解釋。嗱，咁之前咧，的確咧，我都係有好多示範嘅例子咧，都係捉實嘅嚇。咁嗱，而家譬如呢位同門捉住我隻手咁樣。咁我係為咗顯示，即係我講尋橋就中軸轉動啊嘛。咁而家我都唔講雙向力啦，我只係講呢個軸轉動。咁我隻手冇動作嘅情況之下咧，我轉一轉呢個軸咧，嗱，咁嗰個力量咧就係由呢度一轉咧就去咗佢嘅人度。咁但係點解可以去得咁直接咧？就因為佢捉實我啊嘛。佢捉實我嘅時候咧，我哋兩個人咧就聯繫得非常之好嚇。聯繫得非常之好，所以呢度一有力出嚟咧，就影響佢成個整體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係咁樣咧，視覺上咧就俾大家容易觀察到嗰個力量有幾大嚇。雖然我做咁細嘅嘢，你見到佢走得好快嘅嚇。咁但係應用嘅時候，人哋唔一定捉住你噶嘛。咁呢個係啱嘅嚇。咁如果人哋唔捉住我，咁咪變咗冇符係咪？咁當然唔係啦，唔係咁樣嘅。嗱，好可能係譬如有一個例子咧，我又即係。差唔多嘅發力方法，咁但係咧個視覺上可能有少少唔同，就係譬如大家互相頂住啊，譬如我打拳出去，佢又打拳過嚟，咁大家啱啱喺某個位置咧碰上啦，咁我跟住咧，因為佢都有力咧，我咪打唔到入去咯嚇，打唔到入去咧，我其中一個可以選擇嘅做法就係咧，我轉呢個軸啊，隻手我仍然保持翻之前嘅嘢，但係我一轉。嗱，仍然係可以發得非常相當大力㗎。不過之前我係選擇用捉住咧，係希望個視覺清楚啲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如果我正話咁樣咧，跟住我就可以打㗎啦嘛。其實係嘛？即係我一撥就打㗎啦嘛。嗱，或者佢隻手如果嗱正話咧，佢成個喐咧係因為佢個結構都強。嗱，如果佢結構強，佢反而成件俾我轉喐㗎喎。但係如果佢呢個結構咧係鬆散嘅，我一擺嗱。我一擺嘅時候咧，呢度我想喐個位置已經喐到㗎啦，佢完全停止我跟住就打入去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好多唔同嘅情況。咁我諗我呢度未係真係講搏擊嘅時候嗰啲原則。咁但係就想解釋俾大家聽咧，我哋嗰啲動作唔係淨係拋開人嘅。in fact 我個目的唔係拋開人嘅，就因為我打佢，佢阻住我打佢啊嘛。咁我一擺開，咁我就可以打㗎啦。咁而且我一擺開嘅時候咧，連個人都震咗嘅。咁之前用捉住嗰個形式咧，就只不過係希望視覺上係出一啲啫，只不過係咁樣啫。咁亦都即係呢度順帶一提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完全唔怕人捉㗎，因為你捉我咧就更好嘅，因為捉我就係即係我示範嗰啲情況啦，就係兩個人咧連結得最好嘅時候。當連結得最好嘅時候咧，我啲力量大咧，就對佢個人影響好大㗎啦嚇。咁嗱，或者我可以再舉多一個例子嚇。嗱，譬如嗱，我試過咧顯示示範過一個咁嘅情況。嗱，譬如佢咁樣撐住嚇，咁我顯示我示範過就話我咁嘅力咧，即係比較難喐得到佢嘅。咁咧我就話喐一喐呢個平面咁樣。咁就好容易啦。嗱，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咁去頂實，連結得好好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用嘅時候咧，好可能係咁樣。我一把打入去。嗱，因為咧佢本來想頂住我咧，但係我一用呢一個咧，佢就頂唔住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唔好誤會咗咧，一定係咁樣用。我哋只係想示範，即係嗰個力將佢變成一個視覺效果，等大家更加容易了解個力度有幾大。嗱，當然啦，就唔夠即係親自上嚟同我碰手嘅時候嗰個感覺啦。咁希望呢度咧就解釋到回答咗呢位網友嗰個疑問。咁關於搏擊方面點做咧？
都會係一個比較大嘅題目嚟嘅。咁我遲啲先至會再講。暫時我哋都係集中喺用力嘅原理方面。多謝大家。